真係答嗰啲，我啱啱同你講，我答咗48個剔，係咯。148強嗰叫我第一次答定係第二次答啊？算，梗即打啦，答都成日俾開機又俾天幕。你嗰陣時，你日頭好似有份工做，你夜晚翻嚟拍咁上下咧，你就再嚟啦。我完全望住呢個樣，係咯，你都冇睇喎。我叫佢個臉，你再睇下，仲要答，唔使睇啦，你一定唔得啦，答啦，又答。我有夜晚8點幾9點，答到朝早天光。哇！我真係呢個金喎，真係。我聽日仲開唔開工我係唔知㗎。我真係聽日唔開工嘅，開工起唔到身添，哇！條頸硬晒。你知啦，你冇實物啲自己做嗰啲咧。一定係錫住自己，你真係踩蕉皮打咁樣就好。哇！一錫住自己就係嘅，哎呀！要嘟一聲嘅，嗰度都大2日啦。我哋拍 ending 又答過啊嘛，唔記得啦。2分之章又要答過。後尾打和咧。後尾打我就你允許我諗起要埋你，所以咪再答多次咯。佢就開始唔知要答2鑊噶嘛。打鑊係嗰個要1剔過，第一次係3年前，我後生，3年後一次答唔到啦，我申請咗好耐。有嗰晚開工知道答，我就開始申請啦。導演我咪答2次啊，後尾截疏啦，導演話睇下你表現啦，咁到拉屎逐漸結束，我就係咯。其實唔應該㗎，唔啱嘅演員咁樣係唔啱嘅，係啦，要1剔即係1疏過。個導演即係見我，哇！好啦，咁啊，所以好多開心嘢嘅呢個戲，係啦，即係做親啲嘢都開心嘅，係咪導演？唔好講粗口啦 ，sorry 啊，正話係咯。以前啲戲，我覺得即係我哋嗰啲工作人員好去認真嘅，一樣都。我就唔過有啦，唔知你講我用咩啫？我算啦，細聲少少啦。